個女瞓緊覺啊！IFC 啲裝飾我覺得係幾靚。哦，裝飾係幾好喎，但係又瞓緊覺喎，點搞啊？係將呢個睡眠嘅背影板擺咗上去呢度，影一影嘅。新年，嚟睇下連卡佛啦！哎呀，你啲佈置啊！哎呀，係啦，我哋嚟睇鞋嘅。我呢對鞋係連卡佛有得買，所以我要再買。係啦，呢個鞋都幾靚。我翻香港覺得香港買鞋好抵啊，即係唔係咁貴啦。即係啲款起碼都有啲款啦，係咪先？個長面又好，係咪？好啦，但係我個女又睇唔到啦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啲衫咧好似好靚咁樣，但係着喺我身上面就唔到個感覺出嚟。喂，我哋好耐冇一齊行街啊！你瞓覺啊？你睇下你瞓到條頸都歪埋啊！我可以買俾我女，可以翻去以前係咪啊？320蚊，係啊，係啊，翻去以前嘅年代打電話，好笑啊呢個嚇！300蚊啊！我想睇下，但係佢好似最傳統呢個色係好，咦有啡色喎，係咯，啡色係新，但係300幾蚊都30幾磅，即係以所有以英鎊嚟計就唔貴。好得意啊嘛，係啲幾傳統得意呢個，但我最後都係屈服咗，係買咗大嗰個手抽款，唔緊要啦，係咯。到嘢啊，好啦，我哋再去買鞋，正啊！個膠底 OK 喎，因為佢薄膠底喎。咁連家佛買鞋都係899咋。我想買嗰個牌子冇嘛，呢個粉藍色都幾靚，呢個色都幾靚。你係可以有個 share story 同埋 tag 呢個 Land Crawford，咁你就可以攞。你要 share 咗 story 同埋 tag 咗 Land Crawford，你先可以攞。你而家擺翻去 ，OK。係啦，喂，插翻落添 ，OK， 係啦，仲有好多糖俾你攞嘅。哦，冇咗爆谷好耐㗎啦，係咪？有呢個吃茶3000，唔知什麼呢個係飯團，我未食過，但係而家好飽，唔食。好，我哋出發去 AIA，Go Go Go！ 哇，呢個啊組合7個，呢個5磅6，哇，全部都唔貴啊！我以前喺 IFC 買嘢係唔捨得㗎，而家覺得 OK 啦，係嘛？仲未醒啊呢個肥妹，一出去叭叭聲啊啲風。呢個17蚊有烏龍茶係幾好飲㗎喎，好飲過真露，即係佢真係有茶味。買咗嚟食啊，跟住哇，呢個炭火牛肉係好好食喎，跟住又買埋呢個試試去調轉咗啲咩記憶啊，梁靜希係中學嘅回憶 AI， 媽咪已經冇嚟過好耐，哇！單手抱住你，搞唔掂。哦，係海啊，睇海可唔可以？係有排入場券，原來係賣富豪雪糕。哇，排唔到啊，大佬，唔富豪雪糕啦。我見到啊，哇，條尾長到，好，我哋繼續去買飛，係咪入場點入啊？研究下先。呢個係呢個摩天輪排隊喎，哇！我見到我都唔想入去排，同倫敦 Eye 一樣排到傻咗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穿過呢個窿咧，就應該係會見到呢個係啦入口啦。哦，呢個哇有冇表演我見到，唔知咩表演嚟㗎？呀，呢係現場買飛，綠色買飛，跟住就可以入去啦。哇，蹦字喎！你係咪準備好蹦字未啊？佢未瞓醒，未準備好蹦字。好好笑嘅嘢就係今年咧係馬年啦，跟住之後我媽咪咧係姓馬同埋屬馬啦，跟住個職員問佢嘅時候，你話請問你係姓馬定屬馬？跟住我媽咪話兩樣都係，跟住後面啲排緊隊嗰啲人就喺度歡呼，好笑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出發去玩啦，係啦嚟啦！呢個小朋友仲未熱好身啊，哎呀！佢係點樣咧？就係一個代幣 token， 掉呢個一桶，佢係隨機嘅啫，一桶嘅。喂，我哋玩換腳坐啊！哦，知道 ，OK， 知道，好嚟掉出去啊，好冇？嗱，媽咪幫你，嗱呢個揸住掉，佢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嘢，好搞笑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，因為我哋分隊啊，所以就一人張卡去買咗代幣卡。係啦，呢個曲唔影啦，總之就係增值落去呢張卡就嘟，係啦，冇 token 噶啦，冇實體 token 噶啦。單車車係咪啊？你係咪去度高先？度高？你夠唔夠高啊？你去度高先。
你唔夠啦！哎呀！哇！我哋可以玩呢個鴨鴨，然之後一路轉佢就會一路射嗰啲鴨，係咪咧？鴨鴨係咪會射水㗎？你玩唔玩啊？玩唔玩啊？鴨鴨喎，錯唔錯啊？錯 OK 嗱，你而家話錯，陣間又唔錯啦。咩啊？哇！爸爸影相喎 ，hello！ 唔該，我哋準備好啦，準備好。哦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未扣安全帶添，我淨幫我女扣咗，唔記得幫我自己扣。撳，你撳呢個掣，撳水，係啦，哇，有啲料到，哇，點樣？喂，其實係冇乜作為喎，你撳啊，撳，你啊，哇，好快喎，哇，好緊張，好笑，佢個樣好好笑，你要撳。唔係戳，係撳，好無聊啊！喂，撳呢個好唔好玩啊？好玩，拜拜！阿爸諗玩乜未坐安全帶走先。哎呀，走唔到！哎呀，有冇跌嘢？有冇檢查？有冇跌嘢？冇 ，OK 落嚟，小三自己落。OK，good job。落唔落到？媽咪抱你係咪？媽咪抱扶住，自己落。OK，good job。係咪好好玩？哎呀，好玩到出去啦，起身啦。出去啦。OK，好啦，好玩啊。OK， 呢佢個幣使得好抵啊！佢完全係重生咗啊！即刻，包包，好活潑啊！哇，你嚟啦！哇，發現咗啊！30蚊嘅燒賣啊！喂。哇，嘉年華，準備好啦！你可以同狐狸，你過嚟影相，你唔可以同狐狸影相啊！哇，正啊，最中意！哇，自動埋位！哇，哇！頭先嗰隻鴨排咁耐啦，脂肪先啲冇人排啊！即刻玩啊！誒，玩呢個，我想玩呢個，我有信心啊呢個。第3次啊！喂，點解你咁樣嘅？喂，咁樣嘅？好難掟喎！好難掟喺度啊！喂，唔得咁樣！呢個點解咁樣嘅？哎呀，我覺得自己好廢，唔得啊！試下得唔得？拋咗。哦，嗰個都計好難。算啦，放棄。OK 喎，加油！支持。喂，爸爸掉係咪啊？得唔得？揸兩個。我果斷放棄，我覺得有接近過都 OK 啦。有呢個。你要自己坐喎呢個，你可唔可以自己坐㗎？媽咪唔同你坐㗎喎，你自己一個喺上面喐過，你驚唔驚㗎？驚啊！咁可能我哋下次高啲先再玩啦，好冇？你想玩係咪？咁你自己坐喎。No，佢教你過嚟先，度高。
妹妹過嚟踱高先，踱高。哦，高高啊！好啦，我哋可以上車係咪？Come on，thank you。Yeah。Thank you。好啦。一次咁叻嘅，有料到啊！佢淨係狂奔咗，哇，正啊！佢要全程影住啦，成條片就係為咗影佢係咪？係啊！哇！嘿嘿 ，hello，thank you。哇！走啊！我追住佢啊！我追住佢啊！我追唔切，追唔切！哇，追唔切！我要喺嗰度等佢啊！嗰度等佢話好忙啊！我而家好忙啊！哇！好忙！阿妹，佢知唔知自己做緊乜㗎？我坐火車頭呢個妹妹有啲儀態啊！陳靜希，陳靜希 ，hello，hello， 佢叫婆婆，佢唔叫媽咪啊！佢完全係婆婆喺度，佢係無視咗佢阿媽喎。咁我唔影啦，唉！佢做咩出嚟啊？佢，好啦，妹妹 ，OK，good girl，thank you。行啦！哇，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哇，大個女喎，Panda，佢要 Panda 喎。OK， 睇下咧 ，Adidas 都靚嘅。Adidas 喎，我唔要熊貓經濟，50蚊個呢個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幾靚喎，呢個香港茶記，但我冇乜機會孭嘅啫喎，但係都得意。我哋挑戰完大人版，我哋挑戰呢個小朋友版嘅，係啦。4個掉中1個已經有獎㗎啦 ，OK， 加油 ，OK， 好，爸爸，個紅色線啊，加油，爸爸，嚟，人哋希，人哋過嚟媽咪度，哎呀，我第一個掉中咗，哎呀，兩個，哎呀，係呢一排啊，中獎係呢一排，姐姐你要邊個啊？哇，爸爸掉咗呢隻俾你喎。唔係，佢唔夠米而唔可以自己玩，係咯，可以一齊玩，係啊，可以一齊玩，哎，上咗嚟啦，哇，已經準備就水啦，係咪啊？哇，好緊張啊，嚟啦！我見到佢笑緊，好笑喎，哇，好驚啊！好笑，睇下呢個表情好笑啊！喂，你手咁遮住佢個頭啊！哇！佢唔放手啦！好大氣啊！好大氣啊！咩咁得了？